今日我哋講下啲同租務有關嘅嘢啦。咁啊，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啦。其實咧，喺英國啦，業主如果要收樓的話咧，其實係唔可以就咁攤嚟扯嘅，係一定要去法庭去申請一個收樓令。但係大家知道呢樣嘢係咁樣，但係到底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其實咧，呢一個你必須要有法庭命令先至可以收樓，先至可以趕走租客嘅要求咧，就係喺 Protection from Eviction Act 1977裏面去提供出嚟嘅。咁講起呢一樣嘢啦，就有啲人咧，係會將自己間屋嘅其中一間房出租。咁啊，呢樣嘢其實喺英國亦都係幾 common 嘅，就係可能有啲人住喺一間例如有3房4房嘅屋，咁佢自己住唔晒咁多間房，咁啊覺得與其浪費，咁不如我拎佢出去放租，我可以收少少額外嘅收入啦。咁呢個除咗可以揾多啲收入之外咧，係 rent 自己一間房出去呢個動作咧，其實亦都有一啲稅務上面嘅優惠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都會咁樣做。咁但係咧，同一時間就會有好多人咧，就有時會中咗一啲地雷嘅，就係咧，如果你租一間房出去，咁但係你想趕走嗰個租客的話咧，好多人咧其實覺得，呢一個租客佢只不過係法律上面我哋叫做一個 lodger， 即係一個 lodger 咧就係佢係唔會受呢個 Protection from Eviction Act 1977去保障，咁所以你係唔需要去法庭去申請一個命令，你就可以換咗個鎖，然後拚佢扯嘅。咁呢個的而且確係一個事實，但係有啲人會唔小心中咗嘅咧，就係佢可能係自己有間屋，咁然後佢可能呢間屋係有俾一啲其他人住，但係佢就將其中一間房咧去拎咗出去放租，咁然後佢就覺得咧，佢係一個 lodger 嘅啫，我要講嘅就我可以換鎖，咁但係呢一個就係一個好致命嘅問題喺度，就係咧，如果你係要不受 Protection from Eviction Act 嘅限制的話咧，其實個業主係要喺成個 tenancy 嘅期間都要住喺同一間屋裏面。即係話個 lodger 係住一間房，業主另外就住一間房，然之後佢哋係大家去 share 呢一間屋嘅一啲，例如廚房啊、沖涼房啊呢啲 amenities 呢一啲嘢，咁你先至可以令到個租客去符合一個 lodger 嘅身份。如果個業主係唔係喺呢一度住，佢租咗一間房出去俾個租客的話咧，咁其實個租客就係一個法律上面正式嘅 tenant。咁如果佢係一個 tenant 嘅話咧，你就唔可以就咁換咗鎖就趕佢走噶啦。咁去到最終都要去法庭申請翻一個 court order 先至可以去趕到佢走嘅。咁所以有好多人咧係有時會唔小心 miss 咗呢個位咧，咁就導致到自己跌咗落一個法律上嘅陷阱。可能我諗住短租一間房出去揾少少外快，咁啊可能諗住個租客住2-3個月，住3-4個月，咁佢就會走噶啦。咁點知去到最後遇到租霸，跟住自己想去趕走佢嘅時候咧，可能問個律師先至發現自己原來係唔小心中一個陷阱，個租客已經去成為咗個 tenant， 咁啊要經歷一個非常之漫長同埋昂貴嘅法律程序去趕走佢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有諗住會將自己間屋嘅其中一間房租出去嘅話咧，咁呢啲位置其實應該要小心啲嘅。